大家好，我係 Dr. 媽博士。好啦，天氣開始凍咯，不過禮拜六又會得去翻30度，唔知幾時就真係凍啦。OK， 但係有一樣嘢咧就必定係存在咗啦。最近呢幾個禮拜都就係天氣乾啦。OK， 咁上次我有講過關於亞麻籽油 flaxseed oil、organic flaxseed oil 咧，我食咗副頭髮啦，佢就幫我好似突然間個眼睛清咗變 4K 咁。咁其實咧，所有人過咗40歲之後，無論男定係女咧，個眼睛都係會容易乾咗，未必係嚴重嘅乾眼症。但係一到入乾嘅天氣，尤其是香港就係講緊冬天啦，咁咧呢樣嘢就會發生，好似有啲嘢揞住啊，唔舒服啊，容易攰啊，好似擘唔大隻眼啊咁樣啦。呢啲都係其中乾眼症嘅症狀嚟㗎。當然啦，好多人都已經食緊一啲補眼嘅嘢，譬如係我哋呢隻就係黃金比例嘅5:1，而 lutein 係20 mg 嘅啦。咁呢個我好中意嘅，因為高劑量嘅。咁平時我都係食一日1粒嘅。咁但係咧到天氣真係乾咧，咁就 feel 到咧佢係容易好似揞啊，或者出淚水啊，喺個角落頭位啊，或者喺前邊容易出淚水啊。咁同埋咧就係容易隻眼好似擘唔大啊、攰啊咁。咁係咪驚光咧？又未至於驚光，不過個光會刺激多啲咁樣咯。咁但係 in any case 咧，for 一般人，我當你唔係食緊任何嘅補眼嘢嘅話咧，咁其實有個簡單啲嘅 product 就係依個啦。OK， 呢一個咧係飲嘅，每晚或者每早飯後咧1湯羹。OK， 呢樽已經夠你1個月㗎啦。OK， 裏邊係有齊所有對眼睛好嘅嘢，咁當然係有 lutein 同埋 zeaxanthin 呢一個嘅兩個主要成分啦。但係佢亦都有油喎。OK， 咁所以你就唔使分開一個 product 飲油啦。咁亦都佢有埋 blueberry 啦同埋 grape seed 嘅。咁 which 喺坊間度有好多人都覺得 blueberry 幫得到佢咧隻眼睛睇嘢好似清晰啲咁樣嘅。咁 in any case 咧，呢個就係一個 product 搞掂晒所有嘢啦。咁我 highly recommend 啲人可能係淨係冬天先需要嘅，咁你不妨試下呢個啊。咁到平日，如果你有食緊呢個，你繼續食都冇問題嘅。但係呢個咧就係所有對眼好嘅補充劑咧，1湯羹搞掂。好多人食咗都覺得非常之好嘅。冬天咁當然啦，譬如我咁咧，我有食佢啦。OK， 兩隻最主要嘅成分，然之後再加亞麻籽油都得嘅。但係呢一個咧就總言之貨冇開始食任何補眼嘅嘢，而由冬天開始覺得好似多流眼水啊、結鼻啊咁樣。咁呢個係味道唔錯嘅。OK， 咁佢係無糖嘅，佢係用 stevia 嚟做代糖，所以呢個 product 係我 highly recommend 嘅，大家不妨試下。